不過你而家冷靜啲先。咁嘅反應算點啊？呢個咁犀利嘅肺炎，你應該要開心先至係噶嘛。唉，不過我哋而家上緊堂。搞好。等陣老師罰抄書，你仲笑唔笑得出嚟？你要幫我手啊？我覺得你似恐嚇我多啲喎。你要我幫你咩啫？咁就梗係整個新學會啦。呢啲只不過你一時興起嘅諗法，點解一定要我幫你手？你答咗我呢個問題先啦。我而家要去搵活動室同埋會員翻嚟，你喺放學之前準備定要交俾學校嘅書面資料咧？你究竟諗住整一個乜嘢學會啊？係咩學會都冇所謂啦，總之整咗出嚟先算啦。聽到未啊？今日放學之前要記得幫我調查清楚，而我就去即刻搵個活動室翻嚟，知道未啊？哇，你咁都得啊？要創立個同學會嘅相關規定，人數要5人以上，要決定顧問老師、名稱、負責人同埋同學會嘅活動內容，根本就唔需要專登去查啦，因為學生手冊後面有寫噶嘛。咁你頭先又唔同佢講，不過要我賭幾多都得，春日佢諗得出嘅內容，我寫包單，絕對冇可能符合嗰條充滿創造力與活力嘅校園精神嘅條件。等陣啦，又嚟！由今日開始，呢度就係我哋嘅活動室啦。咪住先啊，究竟呢度係邊度嚟㗎？文化系組織嘅學會大樓，好似美術部、管樂部呢啲，咪會有美術室同埋音樂室之類嘅。其他冇特別課室用嘅學會又或者同好會，佢哋全部都會集中晒喺呢一度，通稱舊館。而呢間房就係文藝部嘅。咁原本嘅文藝部咧？佢哋喺今年春天，所有3年級新畢業就會冇晒會員。如果冇新會員加入，就會被校方廢除。想搵多個咁嘅學會都冇嘅咧。而呢個女仔就係今年唯一加入嘅新會員。我都係會員啊。係咁，文藝部即係冇俾人廢除啦。而家都差唔多啦，呢一份人咪即係等於冇。係咁，呢個女仔點算啊？佢自己話冇所謂喎。係真唔係㗎？我 lunch 嗰陣見到佢，我問佢借活動室，佢話可以隨便用嘅。佢好似有書睇就得嘅啦。你哋點解唔問下我啊？不過佢份人又真係幾奇怪㗎喎。你有資格話人咩？喂，你哋當我透明啊？我叫長門有希。係啦，長門同學，呢個人諗住借你呢間房嚟做個唔知咩社團嘅活動室嘅，你覺得咁樣都冇問題啊？冇所謂。啊，唔係啊咧，咁樣可能會帶俾你好多麻煩嘅。唔緊要。你可能會俾呢個人拋走添嘅。是但。總之而家就咁決定啦，以後放咗學之後就喺呢間活動室集合，一定要嚟啊，知唔知啊？唔嚟嘅話就判你死刑。我知道啦，我都唔想俾佢判死刑。而家首先要搵會員，起碼仲要搵多2個人先至得啊。你唔係啊嘛？連文藝部嗰個女仔都計埋入去噶啦。